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reo 倉嘅 channel， 我係 Oreo 倉嘅主持人啦，我叫做 Lulu。咁咧我就要 cut，就因為我要攞啲鬼口水過嚟，今日嘅目的係介紹鬼口水嘅。咁咪啦，我就去攞咗啲鬼口水過嚟㗎啦。咁我focus下先。咁咧首先啦，就由一盒呢個先嚟開始啦。咁樣啦，都係美心啦。我有呢一啲我縮細一啲，有呢個嘅紫色。粉紅色同埋橙色，最後藍色。好嘅，我哋首先咧，我睇下少少。咁我哋首先就介紹咗藍色先，因為藍色特別黏咗，所以我哋要介紹咗藍色先嘅。唔好意思啦，我就丟佢出嚟啦喎，睇到未啊？喺度好黏啦。哎呦！將返佢入去先，佢好拉嘅，但就好黏手咯，同埋好篤，超黏手。cut 咗，OK，頭先 cut 咗，跟住又到我呢個嘅香芋珍珠鬼口水啦。我都就冇嘟嘟聲啦。聽到少少啫。都拉到布嘅。呢架好水嘅。跟住呢度到橙色呢架橙味嘅，有橙味㗎啦，橙味珍珠膠。都係好多啦，冇篤篤聲，少少咯，有啲黏手嘅。哎呦！就到紫色嘅，係啫喱膠。我姐姐都話要整俾我教一教嘅，幾點交啊？唔好拉啦，但係都拉到布嘅，布咧就好拉啦，透明嘅。但係就黏就咗啲，我處理翻好隻手先，我 cut 咁好啦，跟住
知下聽唔聽到篤篤聲咧？跟住咧，我收翻埋佢。哎呀，咳陣啊，下又要處理隻。好啦，頭先咳咗一陣，咁咧，我而家咧要咧收翻埋呢啲先嘅。跟住就到我啲教自製嘅硬膠啦，雪條嘅。咁嚟嘅話，用翻佢原先嘅罐嚟裝嘅啫，拎少少咯，咁。因為佢好難裝翻入去㗎，好多大部都收聲，而且有陣香味，唔好啦嘅。不過等緊佢全粉紅透明啦。咁係啦，咁咧佢係好篤啦。咁咧我就係喺個呢度篤嘅，嗰嚿裝翻入去啦。幾明顯嘅篤，嚇凹凸不平。跟住你睇下，凹凸不平。因為個指導咧教佢1.6啦，所以咧大家就會睇到好似大咗一啲。就到我最大嗰嚿嘅綠色拉麵架盒，即係嘅嗰啲唔拉得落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燒鬼口水嘅困擾呢？我會拍㗎啦。咁樣啦。大怪獸進攻國嘅。今集嘅時間就係咁多啦，我同